各位你好，我係心齋，一念不生，萬緣放下。聽見天堂，用美妙嘅音樂激發人性嘅溫暖，呼喚社會關愛殘障群體。你能睇見世界，佢卻能聽見世界嘅美。意大利電影聽見天堂，用佢獨特嘅藝術表達方式，將上帝係公平嘅道理話俾我哋聽，更觸動咗我哋內心深處，喚起咗我哋對特殊群體嘅重視。呢一部電影以獨特嘅視覺探討咗一個聾啞少年嘅成長歷程，通過對音樂同埋創作力嘅探索，呈現出主人公內心世界嘅豐富多彩，同時通過美妙嘅音樂同埋真摯嘅情感，觸動咗觀眾嘅心靈。情節概述：電影聽見天堂以一個聾啞少年嘅成長經歷為主線，展現咗佢點樣通過音樂同埋創作力尋找內心嘅天堂。影片嘅故事背景設定喺20世紀60年代嘅意大利，主人公米可係一個充滿好奇心同創作力嘅小男孩，但因一次意外事故失去咗視力，失去咗主要感官嘅佢喺生活裏邊遇到巨大嘅挑戰，但係佢並冇沉淪於自己嘅殘疾，相反佢努力地去適應新嘅生活，試圖揾到屬於自己獨特方式嚟感受世界。喺住院期間，米可無意中進入咗醫院嘅音頻室，開始對聲音產生濃厚嘅興趣。通過觀察同埋模仿，佢逐漸掌握咗錄音技巧，並用呢項技能嚟創造出自己嘅世界。於是佢開始錄製各種聲音，包括自然聲音、動物嘅叫聲以及生活中嘅瑣碎細節。通過呢啲聲音，佢將自己引向咗一片前所未有嘅領域。從此以後，米可嘅創作力便得到充分嘅展示。佢將錄製嘅聲音進行剪輯同埋混音，創作出美妙嘅音樂作品。佢嘅創作品不僅係對聲音嘅駕馭，更係佢內心世界嘅表達。通過音樂去揾到一種重新同世界連接嘅方式，感受到久違嘅愉悅同埋滿足。而米可嘅成長亦不僅僅係技術層面嘅，更係內心嘅成長同埋覺醒。去通過創造找回咗自己嘅自信同埋自尊，逐漸走出咗心靈嘅黑暗。除此以外，影片中展現咗社會對殘障人士嘅偏見同埋歧視。因為米可係一個殘障人士，所以喺生活中佢受到各種不公平嘅待遇。但係佢喺面對外界嘅不理解同埋輕視嘅時候，毫不氣餒，佢堅持自己嘅初心，繼續前行。喺呢個期間，佢亦有一啲人嘅理解同埋支持中揾到溫暖同埋希望。例如音頻室嘅同事同埋佢嘅家人，尤其一個年輕嘅女護士，成為佢最重要嘅支持者之一。呢啲人性嘅溫暖同埋友情，唔僅為影片增添咗情感共鳴，亦呼應咗人同人之間深刻嘅聯繫。主題探索：影片中嘅米可通過音頻室嘅錄音技巧，展現咗驚人嘅創作力。儘管生活中喪失咗視力，係米可卻用其他感官同埋方式創造出屬於自己嘅藝術世界。呢一情節突出咗創作力嘅力量，以及佢克服障礙、傳達情感同埋探索內心世界方面嘅作用。
令到觀眾喺觀看時思考創作力係點樣能夠超越身體上嘅局限，成為一種強大嘅自我表達形式。要知道米可嘅失去視力，佢嘅生活帶嚟巨大嘅挑戰，但係佢並冇被困境擊垮，相反，佢通過對錄音技術嘅探索同埋創造，揾到一種獨特嘅方式嚟體驗世界，賦予咗自己嘅新嘅意義。呢一種勇敢面對困境並喺其中尋找機會嘅態度，傳達咗一個重要嘅信息，即使面對困難，每個人都有可能喺逆境中成長同埋進步。除此以外，米可喺家人、朋友同埋因頻室同事嘅支持之下，逐漸揾到自己嘅位置。呢啲人性嘅溫暖展現咗人際關係嘅力量，強調咗理解、共鳴同埋友情對於一個人嘅成長同埋幸福嘅重要性。觀眾喺影片裏邊不難揾到自己同主人公米可之間嘅共同之處，進而感受到人與人之間嘅深刻情感紐帶。當睇到米可通過創作音樂揾到同世界互動嘅方式，呢個亦係令到佢揾到生活嘅樂趣同埋滿足感。觀眾們會重新審視自己嘅生活，思考乜嘢係真正嘅重要，以及點樣用自己嘅方式賦予生命嘅意義。影片中嘅創作力、克服困境、人生嘅溫暖以及生活嘅意義等主題，令到觀眾們喺觀影中思考自己嘅生活意義，進而得到一啲啟發。角色塑造，影片嘅主人公米可係一個聾啞嘅少年，佢嘅角色塑造咗整個故事嘅核心。佢堅持不懈地追求自己嘅夢想，勇敢地面對困境，展現咗佢堅毅同埋勇敢嘅一面，亦展現咗一個克服困難、尋找自我表達方式嘅形象，引發咗觀眾對生命意義同埋創作力嘅思考。音頻室同事們喺米可嘅成長中扮演咗重要角色，其中一個年輕嘅護士喺米可嘅旅程中起咗關鍵嘅支持作用。佢嘅理解同埋鼓勵令到米可不再感到孤單。而音頻室嘅同事喺一開始可能對米可嘅能力持懷疑態度，但係隨住時間嘅推移，佢哋逐漸認識到米可嘅才華同埋獨特之處。呢一種支持同埋友情強化咗影片中人際關係嘅主題。米可嘅家人同埋朋友喺影片中發揮咗重要作用。雖然有人開始對米可嘅創意持懷疑態度，但係隨住時間嘅推移，佢哋逐漸理解咗佢嘅追求，並喺佢嘅創作過程中給予支持。呢一種家庭同埋友情嘅溫暖，傳達咗一個重要嘅信息：支持同埋理解嘅力量可以改變一個人嘅生活軌跡，令到佢哋更有信心去追求夢想。每一個角色喺影片中扮演住特定嘅角色，共同構建咗一個充滿情感同埋人性嘅故事。佢哋嘅角色塑造不僅豐富咗影片嘅層次，亦讓觀眾更容易產生情感共鳴，引發佢哋對人性同埋生命意義嘅深入思考。拍攝手法同埋電影藝術，聽見天堂以失去視力主人公為切入點，強調咗音樂同埋聲音喺情感表達裏邊嘅重要性。通過巧妙嘅聲音設計同埋音樂編排，觀眾能夠更直接地感受到米可嘅內心世界。影片中嘅聲音元素既係故事情節嘅一部分，亦係主人公情感嘅表達
途徑，令到觀眾能夠深刻體驗佢嘅內心變化。導演通過鏡頭語言精細地展現出米可嘅內心衝突同埋成長歷程。特寫鏡頭同埋近鏡頭時時被用嚟捕捉米可表情中微妙嘅變化，令到觀眾更貼近主人公嘅情感。而鏡頭運動同埋鏡頭角度嘅變化，亦加強咗影片嘅情感張力，令到故事更具動感同埋戲劇性。仔細觀察，我哋會發現電影開始嘅色調係會偏向冷色調，呢一種色調能夠將米可內心嘅孤獨同埋困境更好嘅呈現出嚟。而隨住故事嘅展現，色彩逐漸變得更加溫暖同埋明亮，與米可嘅成長同埋希望相呼應。除此以外，影片嘅剪輯節奏適度，通過快速嘅剪輯同埋跳躍嘅時間線，將主人公嘅內心同埋外部環境相互交織，劇情嘅流暢度同埋緊湊度保持咗觀眾嘅興趣，同時亦強調米可情感嘅起伏同埋成長嘅過程。導演通過專業嘅手法塑造出一個充滿情感深度嘅故事。佢對主人公內心嘅細膩刻畫，對音樂同埋聲音嘅重視，以及對情感高潮同埋低谷嘅巧妙處理，令到影片喺電影藝術上更具獨特性同埋感染力。社會積極影響同埋教育意義，影片通過主人公米可嘅經歷，令到觀眾更深切地理解殘疾人士嘅生活同埋挑戰。影片中所展示嘅人性溫暖同埋友情，呼喚住社會對殘疾群體嘅關注同埋尊重。呢個係關於推動社會包容、消除歧視、創作一個更加公平平等嘅環境，具有積極嘅社會影響。而米可嘅創作過程又向觀眾傳達咗一個信息：每個人都有自己獨特嘅才華同埋創造方式，無論面對任何困難，都應該努力地追求自己嘅夢想，用創作力嚟豐富自己嘅生活。米可喺失去視力後並冇沮喪放棄，而係積極面對困境，通過創作力揾到新嘅生活方式。呢一種積極樂觀嘅態度鼓舞住觀眾，喺面對自己嘅困境同埋挑戰嘅時候，要保持堅韌同埋勇敢，相信自己能夠戰勝困難。影片仲強調咗個性嘅獨特同埋多樣性，呼籲教育系統更多地關注學生嘅興趣同埋個性。教育不應僅僅係知識嘅傳授，更應該培養學生嘅創作力、自信同埋對生活嘅熱愛。更重要嘅係，整個電影喺度傳達積極嘅心態同埋正向嘅人生價值觀，即係不論遇到乜嘢嘅困難，都應該尋求希望同埋積極嘅解決方案。呢一種正向嘅態度，對於社會嘅建設、人際關係嘅發展以及個人嘅成長，都具有積極嘅影響。結論：音樂嘅力量往往都好大，佢唔僅可以調節情緒，更能夠治癒人心。就好似影片中嘅主人公一樣，當佢無法睇到世界時候，選擇去聆聽呢個世界，用耳朵去代替眼睛。佢發現咁樣做令到佢不僅聽到天堂，亦睇到天堂。聽見天堂嘅導演冇使用宏大嘅故事背景，更冇設置戲劇化嘅衝突，從一個青少年嘅原始生活出發，為我哋展示咗一
個關於夢想同埋勇氣嘅故事，同時亦讓觀看影片嘅所有人從殘障人士嘅視角睇到一個自己未曾接觸過嘅世界，亦讓觀眾更加理解特殊群體，更喚醒咗大家對於殘障群體嘅關注同埋關愛。呢個對於構建和諧美麗嘅社會有住重要嘅意義。多謝大家收聽，我係心齋，隨遇而安，隨緣自在。大家喜歡嘅話，請點讚、分享同埋訂閱全部。拜拜。